咁啊，最近張敬軒就出咗條片，咁啊主要係講咧，佢就唔滿意啊，即係呢個方健儀小姐就喺佢個台上面就稱呼佢為呢個軒公。唉，不如大家提議下有啲咩方法可以掹甩軒公呢個名。我今晚俾阿 Kina 方健儀小姐喺個台度嗌軒公，嗌到我突然間有啲悶啊！咁首先咧，我哋理解一下軒公點樣由來啦。即係軒公嘅由來，純粹就係佢即係地位比較資深，即係為人比較親切，即係啲人尊敬佢，咁就加個軒公，公即係大啦，係咪先？就俾個大佬佢做。咁但係咧，佢就唔中意呢個名嘅，因為佢就覺得即係你咁樣叫，即係佢就覺得佢自己好細粒，係啦，佢就希望啲人叫佢軒仔，多過叫佢軒公。咁但係咧，就嚟咗個矛盾啦。佢叫自己嘅一個節目啦，咁啊叫做軒公蝦碗，咁入邊都係啲飲飲食食啦。咁今日即係在於外人嘅角度嚟講，就係喂，你唔中意軒公呢個名，咁但係點解你會攞軒公呢個名嚟做呢個節目呢？因為我哋理解就係今日你唔中意呢個名，你自己唔會提呢個名啦。其他你都唔希望其他人提呢個名啦。咁當你提呢個名嘅時候，大家會覺得潛移默化咗就係哦，你接受咗呢樣嘢，你釋懷咗啦。你當年覺得呢個名係太大粒，啲人比較高冇你大。咁但係而家你事過境遷，你覺得你終於對得起呢個名啦，咁啊大心，或者可能你覺得即係接受咗，即係當係網民一啲嘅自嘲或者係一啲成啊，總之佢接受咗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你先至會搞一個節目叫做軒公蝦碗，而入邊啲嘉賓亦都時不時係叫佢做軒公嘅。咁所以咁係好難令人誤會你講嘅嘢。其實你究竟係咪接受咗軒公呢個名㗎嘛？即係我嘅角度嚟睇就係其實我覺得你接受咗軒公呢個名咯。如果唔係，點解你會容許呢個節目嘉賓稱呼你為軒公？點解你會改呢個節目名為軒公？咁所以其實即係甚或者啦，我調翻轉咁講，即係呢個世界總有新人㗎嘛，係咪？總有後生㗎嘛。咁所以即係作為一個新人嚟講，我唔會知道你軒公嘅由來，唔會知道你軒公嘅出處。咁但係我見到啦，今日你起咗個節目名，話我咁啱上 YouTube 識你張敬軒，我本身唔識你嘅，係咪？你啲咁老嘅人，老屎忽。咁你叫佢自己做軒公蝦碗，啲嘉賓又叫你軒公，咁我咪潛移默化咗就係我默認咗，我覺得你應該係接受咗呢個名。咁所以即使係即係，不論係觀眾又好，定係其他嘅人都好，都應該會覺得你係接受咗呢個名㗎嘛。咁我相信啦，今日如果10個上台，10個都應該會稱呼佢軒公嘅，係啦。因為你即係點估到你個人係咁得罪講句係雙標嘅啫，係咪先？即係你又要攞即係軒公呢一個名嚟做一個節目，去做一個兼名，你覺得咁樣係會吸引到人去睇？咁你攞得，咁你自然就會覺得大家覺得你係 OK 㗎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彈出彈入咁款，係咪？咁其實如果係咁嘅話，好難有人會知道你諗啲咩，又或者係估到其實你唔中意，其實真係冇人會估到嘅喎。咁而方健儀小姐亦都話啦，佢下面留咗言嘅，就話佢都唔知道原來張敬軒唔中意人哋叫佢做軒公，咁就經一事長一智係啦，就唔係經一事錯一智。咁佢下次就會注意㗎啦。咁但係我又幫佢咁講啊，點注意先？佢有冇即係佢係有講過軒公咁，但係問題就係你而家佢做緊嗰啲嘢係有矛盾，佢一時又接受呢個名，佢一時又唔接受呢個名，咁樣彈出彈入，咁唔知㗎喎，係咪？我覺得呢個唔係方健儀個問題咯，呢個係其實張敬軒佢自己本人問題咯。所以其實我都覺得即係方健儀其實佢唔需要特登同張敬軒道歉咯，係咪先？哇，邊個估到你個人咁彈出彈入嘅啫？即係同埋近年張敬軒個形象都插晒水㗎啦，即係佢牛奶冰室嗰單嘢，即係自己講又得，人哋講又唔得，其實都好多雙標嘢嘅。咁所以其實得出嘅結論就係張敬軒係一個好雙標嘅人，你唔知佢想點係啦。咁都難怪網民即係近呢幾年對佢個形象係比較差嘅，係咪先？咁好啦，今次片亦都嚟到呢度。如果啲咩想講，歡迎下面留言 comment。如果中意片亦都歡迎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我咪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